咁我今日咧就準備教你兩個嘅基本功能咧，你可能都冇乜用過嘅，因為我見我啲朋友咧，唔知點解咧仲用緊呢啲咁嘅非常舊式嘅方式去做呢啲嘢嘅。咁我今日就會介紹你識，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呢兩個嘅功能咧非常之重要，我覺得各人都要知道嘅。當你有一篇咁嘅文章 ，OK， 你會見到個文章係好長嘅。咁啊，當你真係想做一個 screenshot 嘅話 ，OK。通常咧，你做個 screenshot， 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咧就有個箭嘴嘅。呢個箭嘴咧就係可以幫你 screenshot 成個頁嘅 ，OK， 成頁嘅。咁咧就之後直到你真係唔要嘅話咧，咁你變咗你可以停啦。咁你停咗之後嘅話咧，變咗而家嗰個 screenshot 咧，你會見到咧係出晒嚟嘅，見唔見到？咁係非常之清楚啦，你會見到啦，非常之清楚啦。同埋咧，你中意幾時停就幾時停啦。iPhone 嗰啲咧就係成個嘅網站，呢一個咧你中意幾時停就幾時停嘅，就咁簡單啦。咁呢一個係最基本嘅功能咧，有好多人都唔知道嘅喎，好多人都問我話：喂，阿豪，如果我有一啲網站，我想做 screenshot 嘅，做截圖嘅，但係截圖到一半咁樣點做咧？其實咧佢哋冇為到咧，原來咧下邊有個箭嘴咧，你咁撳個箭嘴就可以做到一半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嗰個質料咧都係好靚好清嘅喎。我哋就要去一個嘅相簿啦。咁我哋去相簿之後，我當你有一幅呢啲咁嘅相，跟住之後突然之間你想呢幅相咧，你想 zoom in， 意思就係乜嘢咧？你想 zoom in 去到呢度嘅。通常嚟講咧，你會點樣做咧？啲人咧就會撳支筆，咁咧跟住就之後咧就會咁樣框 ，OK， 咁啊框完之後嘅話 ，OK， 咁你就撳個 save 字，係咪？通常啲人就咁樣做噶啦，咁咪變咗咪 zoom in 咗咯。你知唔知道其實咧三星你係唔使咁樣做噶喎？咁咪點樣做咧？譬如話我而家就揾多一幅相啦，跟住就之後我想 zoom in 嘅，你知道而家咧你係可以咁樣啦。OK， 當你 zoom in 咗啦，咁就 zoom in 咗咯喎。呢度咧下邊一個掣，你撳一撳呢個掣，咁已經係 zoom in 咗你嗰幅相啦。見唔見到？你係唔使撳支筆啦，跟住就之後再咁樣框啦，即係撳個 save 字，唔使啦。全部咧你再咁樣 zoom in，佢哋會有個框喺呢度。你撳呢個框嘅話咧，呢個咧又係另一幅相嚟嘅，同埋呢一幅相咧。都係算係一個嘅好高嘅質料嘅 ，OK？ 你會見到咧都係 1.3 個 megabyte， 但係如果係用支筆去做嘅話咧，通常咧你嗰個嘅相咧係會降低咗嘅。如果呢個係英文啦，咁但係個個人都係識睇中文唔識聽英文噶嘛，係咪？你咧而家咧就可以撳中按掣啦。OK， 記住係中間呢個框呢個掣啦嚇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有個叫做 Translate， 咁咧撳佢之後嘅話咧，佢可以即場咧係可以幫你轉去中文嘅。嗱，譬如我呢度話我要轉 Cantonese 嘅，咁變咗咧，你見到成篇嘢咧就轉咗去 Cantonese 啦。譬如話，如果你係去緊一個旅行嘅，你會見到一個 menu 嚇，成個全部咧都係日文嘅或者係韓文嘅，你係可以開個相機啦。你係唔使影嗰幅相啦，仲要撳實個掣，唔使影相啊！記住撳實個掣，都係撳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佢可以成篇嘢咧都會轉晒去你英文啦，或者廣東話啦，你中意轉咩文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咧就係第三個功能咧，就 build inside 喺你個電話裏邊，而咧你係唔使開咩 Google Translate 唔使剩啦，全部咧就直接幫你翻譯嘅。OK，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。希望喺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